周末觅食好去處。今天來到 Rivesby 的意大利餐廳 Post Piatto。今日我哋嚟到呢個 Rivesby 嘅一間意大利餐廳食飯，非常之家庭式嘅意大利餐廳，我覺得。Pasta Piatto。有聲這首是 Pasta Piatto。我哋今日同埋Leo出嚟食啊！今日哥哥因為太攰啦，下晝因為下晝佢去上課啦，所以佢就冇出嚟同我哋一齊食。咁今晚咧就我哋阿楊生揀嘅呢間意大利餐廳，我哋一齊嚟試下睇下有咩好食嘅嘢。首先我哋嚟睇下呢個 menu 先，Pasta Piatto， OK， 睇下有咩食。呢度係前菜啊，跟住沙律，然後有啲焗嘅嘢啦，焗嘅嘢，跟住有 risotto 啦，我哋好中意食嘅 risotto 啦，跟住有當然就有 pasta 嘅，跟住有好多唔同嘅 pasta。好，我哋睇下又叫咩食好先。Leo， 你揀咩食啊？要叫一個 take away 俾哥哥啊，所以就睇下先。哥哥食咩咧？應該上俾哥哥。Spaghetti 係嗰啲圓嗰啲啊。Spaghetti 係。Queenie 咧？好，我哋睇下後邊嗰個廚房先。睇下楊生喺度叫咩食？楊生係查詞典啦。OK， 所以最後我哋點咗啲咩呢？我係點咗一個叫做死啦，我都唔識讀添，叫做 Pescatora。Pescatora 係一個意大利有啲creamy 有啲飯，跟住有啲 mix seafood 啊，即係有啲海鮮啊，有啲辣椒啊，有啲咖喱啊咁樣，跟住就係啦，就係有係魚湯飯，好犀利話 fish stock production。OK， 呢度你點咗咩啊？叫咩啊？carbonara 就係好好傳統嗰啲白汁嗰啲啦，係嘛？白汁嘅煙肉嗰啲咁樣味。有 beef bacon 啊，跟住有都係有咖喱啊，有蛋啊咁樣，同埋有個 Parmesan cheese 咁樣。楊生點咗咩咧？我買楊生先。楊生你點咗咩？呢個犀利，Pink Base 一陣睇下係咪粉紅色嘅先，未食過 Pink Base。Pink Base 係OK 嘅，我食過之前。點解呢個 Pink Base 係你食咩啊 ？Pasta 定係 spaghetti 啊 ？Spaghetti。OK， 好啦，我哋睇下食乜嘢，一陣幫哥哥打包一個 risotto 添嘅。OK， 我哋等我哋嘅菜起啦。好啦，楊生嘅嘢食嚟啦。呢個就係楊生點嘅粉紅色嘅意粉啦，粉紅醬嘅意粉 ，pink sauce。不如你試下冇食啊！睇下楊生食有冇食先。點啊？有咩味啊？好冇味啊？大家有冇發現楊生其實係轉咗個髮型㗎喎？係咪更加型仔咧？其實我哋之前有嗌咗個包蒜蓉包，
俾我哋呢度小朋友食咗啦。好啦，我啲嘢仲未嚟啊，再等一下啦。好啦，我嘅嘢食終於都嚟啦。呢個係粉紅色嘅，我覺得呢個唔係粉紅色嘅，我呢個係 risotto。睇下先，好靚喎！我轉轉俾大家聽下。OK， 其實就係湯飯啊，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因為睇到有啲海鮮嘅，其實咁樣。楊生覺得好唔好食 ？OK 係咪？我而家開始食嘢啦。哇，好，哇，好似好靚咁。我試下先。好香海鮮味。我未熟。好軟。不過我覺得飯都未熟咁。有少少硬。好似冇正宗嚇，飯唔熟先係正宗。好似冇之前嗰間咁腍啊，因為有啲辣，都仲可以。味道可以。味道可以，就係啲飯有少少硬咁樣，硬身啲。即係如果你唔中意食嗰啲太軟嗰啲咧，我就覺得可以試下咁樣呢間喺Riversby Pasta Piatto。我哋3個人嘅菜都到晒。呢個你嗰個到咗咯喎！哇，好似好靚喎，試下，睇下好冇味。我成日睇呢度食嘢都覺得好好食咁樣。咁樣食啊？夠唔夠味啊？周日中午去飲茶。我哋又出發啦！今日星期日，帶我哋嘅小朋友呢度去飲茶，跟住師兄開車。我哋今日去飲茶嘅地方呢，就係一個我哋好中意去飲茶嘅地方，因為嗰度啲嘢好食啲。咁所以呢，就一陣去到嗰陣時再同大家講啦。而家車裏邊播緊呢首歌好正。我哋喺呢個開車途中見到馬，好開心啊！俾大家睇下先，睇下先。哎呀，見到好勁啊！哇，睇唔睇到啊？哇！祝大家馬到功成啊！哇，好好嘅祝福啊！見到馬，馬年見到馬，真嘅馬。祝大家都見到嘅朋友都呢個馬年馬到功成，龍馬精神。我哋嚟到龍景軒啦，就喺呢度啦，俾大家睇一下。好，我哋而家上去飲茶嘅地方。其實呢個龍景軒呢，係喺呢個聖 George Club 裏邊，喺華人區呢邊啦 ，Hurstville 呢邊都係好出名嘅佢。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咩充電器咁靚嘅？係啊。好，睇下我哋叫咗咩啦？花餃、韭菜餃。呢個呢度有咩腸？你要咩腸？哇！睇下幾豐盛，我哋有呢個叉燒呢個菠蘿包，跟住有牛肚啦，有鳳爪啦，有鹹水角啦，有呢個蝦腸啦、韭菜餃啦、蝦餃啦，同埋榴蓮酥啊！ OK，好。好啦，
我哋食嘢啦。呢度其實係我哋成日都嚟嘅。哇！你睇下後邊嗰台就係呢度嘅老細啦，做咗好多年我哋好中意嚟呢度係因為呢度嘅服務真係好周到，同埋啲嘢食真係好好食啦。咁所以我哋成日都會同屋企人嚟呢邊飲茶，亦都會介紹朋友過嚟呢邊嘅，因為覺得呢邊真係坐得又舒服啦，因為佢個空間係比較大啊呢邊。咁就唔使好窄啦，咁你講嘢都唔會話覺得好嘈啦，因為一般喺茶樓嘅話呢，楊生已經食嘢啦。一般喺茶樓，即係呢邊茶樓有啲茶樓係好細啊，跟住然後即係講嘢係即係好大聲嘛，大家都咁，所以呢就會聽唔到啊，所以呢邊係比較好啲、大啲、安靜啲，同埋空氣好啲，所以我哋成日都會過喺度，都好推薦大家過嚟試下啦。就係南區喺呢個Carlton呢邊就係咁啦。我就食嘢先啦。我哋而家嚟到買喺華人超市裏邊買嘢食，今晚嘅餸睇下，哇！呢個凍櫃好多嘢㗎，其實可以喎。哇，睇下幾豐盛，我感覺好似仲多過中國嗰啲嘢。其實呢度，睇下好多選擇。其實今晚楊生話整呢個酸菜魚，楊生嘅拿手好菜，係咪啊？楊生，今晚我哋加菜買咗呢個鮑魚。哎呀，睇下啲價錢嚟。俾大家睇下我哋買咗啲咩嘢，不如買咗呢個金子北管魚魷魚。哇！琴日睇完嗰個，我哋琴日睇完人哋整嗰個魷魚筒，跟住話有魷魚筒買就好啦。今日又見到啦，跟住係呢個海螺片，同埋呢個abalone急凍嘅鮑魚。跟住我哋啱啱買咗呢個，試下冇食。跟住買一包呢啲春子聖子肉。跟住就係我哋呢度嘅嘢食啦。係咩呢？買咗呢個水果粒粒嘅百力滋吉啲菇。哇！呢個咁得意嘅呢個欣欣杯呢個名字。哇！呢個有呢個cinnamon roll 喎。跟住呢個係呢個餅，呢個係韓國嘅應該係。跟住又買咗我哋嘅好正啊！廣東人都好中意食嘅豆豉鯪魚。跟住楊生又揀咗一個黑魚片。睇下呢度仲要買啲咩？呢度你仲要買啲咩？嚇？再睇下好啊！有好多餅乾，好犀利。睇下呢啲凍櫃，全部都係呢啲包啊、餃子啊，好多嘢，超多嘢。其實喺澳大利亞嘅華人真係好幸福，我覺得乜都有得食。所以喺澳洲其實真係都唔覺得似嚟咗外國嘅，好多時候都覺得其實真係仲喺中國嘅感覺，因為非常之多嘢食，睇下好正。米架，好多火鍋嘅嘢。睇到有啲咩先？嗰日話要買咩？睇到有冇？你睇，好多個啊！好多煲煲碟碟啊！真係好齊全嘅呢度，其實好啊！你睇下我發掘咗啲好有趣嘅嘢，牛馬拿鐵啊！好犀利！楊枝甘露，你睇我哇，仲送埋個樽俾你啊！好有誠意啊！呢啲好多新嘢喎，哇，超多！
哇！睇啲咩水超多。哇！勁啊！呢個有埋英文就好啦，係咪？可以將我哋嘅中華華夏文化呢個 herbal tea 可以推廣出嚟，好犀利！睇下，哇，幾多嘢飲，成辣都係嘢飲，好勁好勁！呢個飲品嘅市場確實好大，你睇下，哇，琳琅滿目啊，係咪好犀利？好勁！哇，呢個咩？新疆玉葡萄、枇杷白花茶，哇！東方寶姐、紅茶，哇！呢個犀利，紅茶、鳳凰單叢，哇！幾多嘢？菠蘿冰，哇！華文菠蘿冰，好勁啊！呢個茶好勁㗎，呢個茶喺度。我啱啱揾到，睇下先。喺邊度？我喺度。呢個燒枝茶、提神茶、明目茶、清熱茶、夏科茶。隔離嗰支啊！好勁，因為佢仲叫做天使嘅茶。哇！波子汽水好多，唔同嘅波子汽水，哇！勁啊！嚟睇下呢個青菜嘅部分，哇！其實都好貴㗎，呢度啲菜。西啊，葱啊。呢啲就係我成日每日都要做嘅嘢，就係買菜啦。喺澳大利亞乜都要靠自己，係咪？請人太貴啦，請保姆都。不過都係一種好大嘅樂趣啊！我都做咗10幾年啦。睇下好多青菜。蘿蔔今日幾錢？4蚊1 kilo。OK， 呢邊仲有。楊生而家負責買餸㗎嘛？嚇？蘑菇好似冇啦。自己都有番薯。呢度好多，呢度啲薑特別貴。今日薑幾錢？28個8啊！哇，好貴。南瓜。OK。好啦，我哋買完我哋嘅嘢啦，嚟到停車場，你睇我哋買咗4袋嘢 ，OK， 買咗幾錢咧？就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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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係買咗200幾蚊噶。不過買咗好多嘢啦，好長一張單，真係好長。其實最貴就係啲海鮮啦，因為今晚要整，楊生要整呢個酸菜魚。你買咗個包酸菜魚未？我哋而家就驅車回家啦。好啦，我而家就上車啦。哎呀，其實呢，我自己就覺得澳洲嘅物價貴唔貴？其實梗係貴啦，係咪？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翻去中國嗰陣時啦，去廣州嗰陣時啦，我都覺得其實廣州啲嘢而家都好貴。咁其實你去廣州嘅超市買嘢，可能1000蚊可能都好似買唔到啲咩嘢咁樣，咁但係喺呢度其實如果相同係1000對1000，其實呢度可以買好多嘢。咁呢度可能而家可能都升咗，其實100蚊可以買到1車嘢，而家100蚊可能就得返半車嘢，所以其實都係全部都升晒價，所有嘢都所以呢個其實我自己覺得唔係升價，其實應該係貨幣嘅貶值。OK， 我哋返屋企啦。